講咩啊？我哋嚟到 China 開心嘛？麻麻啲開心啊！佢哋梗係。你最中意 China 㗎？又話又去 China， 又去 China。咁樣計啊？你頭先玩照 X 光好唔好玩啊？唔好影我啦！唔好影你啊！得，明星啊，明星啊！哎呀，記者俾人推拱啊！哎呀，哇，哎呀，訪問兩句啫，就咁樣。唔通你個英文名叫阿 Wing？ 哎呀！記者俾人推我。哎呀，睇下嫲嫲先。轉頭啊！佢話佢最想係哇 M 字頭啊！嗰陣時我話影咯，影死你啊！哇！老劉咁樣嘅你咁先。講埋啲咁嘅廢話，乜廢話講嘅？快啲道歉啦！佢扮有型咯。快啲道歉啊！影死佢咯咁喎，好似啊！哇！記住啊！記住分數啊！記住。冇分啊！冇分數一路減。嘟。我而家負緊10分㗎啦，你哋要。